喂，唔好食煙啊！我開窗食啊！唔好喺車度食煙。點解？你驚佢發現？你知我一直都想你喺我身邊㗎。落車。你哋都7年啦。落車啊！你知我沉㗎。我哋今次最後一次，我哋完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所有嘢都好夾，有咩係我俾唔到你啊？一段穩定嘅感情啊！我哋一齊開心㗎嘛。開心，但我唔想錯落去。你仲愛唔愛我啊？我要結婚啦！咁我咧？我依家淨係想做一個好老婆。即係你揀佢唔揀我。係。我只係想揀翻啱。你懂我的吧？你懂我的，你懂我會不爭氣，想回